大家好嗎？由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捐助，新約舞流主辦嘅賽馬會務靈自在舞蹈教育計劃。我覺得咧，今晚將會喺台上表演嗰115位嘅跨代嘅表演者，好用愛、好有 passion 咁去做一件事。佢哋嘅一句原來我可以，令到呢個計劃咧變得更加有意義同價值。呢個課程係好特別嘅，佢係有好多啟發性啦，有好多教育啦，用音樂啦、舞蹈咧結合咧，令到我咧可以去發掘到我嘅自我，學習點樣去掌握嗰啲節奏啦、嗰啲音樂嘅一啲嘅拍子啊咁樣，然之後最後先至去用身體去擺動，而係去創作一啲嘅舞蹈出嚟，咁覺得都係好新鮮啦嚇。今次嘅舞蹈咧，喺藝術之中咧，發掘咗自己嘅創意。咁原來創意之後咧，原來老師係接受嘅，呢個喜悅感咧，係自己係先得着到嘅。我又真係好感恩咧，原來我拍檔係一個年青人，去由我出場到入場，都係全部拖住我隻手。可以同啲長者一齊去夾翻去編一隻舞，我覺得成件事係即係好啟發到我，因為佢哋啲諗法咧係我從來即係可能有啲動作喺我嘅角度裏邊係冇諗過，原來可以咁樣做嘅。我唔知道原來用個身體去舞蹈咧係咁靚嘅。點睇到佢哋咧好有個愛心啦 ，take care 到一啲哥哥姐姐，佢哋可能有時未必去掌握到嗰啲舞步，但係佢哋即係好可以帶我哋去跳翻正確嘅舞啊咁樣。同年青人相處咧，令到我自己都要變得更加好，即係起碼我減咗少少肥，咁啊活動能力高咗，咁啊同佢哋追貼啲，又唔使俾佢哋拋離咁遠。參加咗務靈自在呢個舞蹈教育計劃之後呢，我個勇氣大咗啦，自信多咗啦，即係以前唔知道原來我可以嘅喎。你知啦，我哋係姐姐輩嘅，梗係腳痛啊、腰痛啊，實有少少噶啦。但係我哋亦都可以堅持到啊，特別同啲後生一齊呢，哇！令到我哋即刻後生晒。咁啲導師呢係好細心喎，成日都會話叻。原來咧年齡咧唔係界限嚟嘅，只要咧你想去做嘅嘢咧，你就可以去做啦。參加完呢個計劃之後咧，我可以成為一個更好嘅自己。以為自己做唔到嘅嘢咧，而家發覺可以做得到喎。原來我咧係可以通地碌嘅，可以轉好多個圈都得嘅。咁經過呢個活動之後咧，我覺得原來自己嗰個能力上咧更加可以更加多嘅。我覺得我可以用身體語言去表達我嘅情感，我自己肯踏出第一步，冇嘢唔可以做到嘅。